做啲乜嘢咧？我哋睇下今日分組做啲咩？呢個咩嚟㗎？雪櫃。雪櫃啊！你哋屋企有冇雪櫃㗎？有啊。不過今日咧，我哋就要設計我自己中意嘅雪櫃。例如劉老師中意畫馬騮仔喺上面喎，咁我就可以設計馬騮仔啦。又或者我想設計一啲唔同嘅形狀圖案啊，都可以。又或者有啲小朋友咧中意畫車車，都得嘅喎。咁你哋就諗下啦，你哋想咧設計啲乜嘢嘅雪櫃咧？有冇小朋友諗到想設計啲乜嘢嘅雪櫃？你想畫啲咩啊？想畫車車啊！我請得一個小朋友分享下，啱啱？富士山啊！哇，好犀利！咁一陣間又請小朋友自己設計佢哋中意嘅雪櫃嘅樣啦。好啦，除咗做畫雪櫃之外咧，我哋又望下咯喎，呢份係咩嚟㗎？教具喐，我哋認識咗呢個字，記唔記得上面嗰個字係咩字啊？飯字下面嗰個咧？碗，係啦。一陣間呢個兜兜裏邊咧，就會有一個咧係飯啦，仲有咧一個圖案係碗，咁就請小朋友咧配對翻上去。做完之後要舉手，然後讀俾老師聽。咦？做完一份中文，原來我哋仲有一份啊！我哋仲有一份咧英文嘅教具，睇下咯喎。咦？本身係咁樣，一陣間咧你哋要打開佢。跟住咧，後面咧雪糕㗎，你哋咧要幫我咧整一個好好味嘅雪糕。好啦，望下咯喎，例如呢個雪糕筒上面咧係 white 即係邊一種啊？咩色啊？白色啊！咁咧你就擺翻個白色嘅雪糕擺落去。例如第二個係 black 又係咩色咧？黑色，咁你又擺落去啦。最後 yellow 係啦，擺完落去，做完之後又要舉手讀俾老師聽。讀完咯喎，記得要收拾啊，因為其他小朋友咧都要玩。收拾完拎去後面擺落去。OK？ 係啦。咁咧，我哋做完教具，又做咗美勞，仲有咧可以玩玩具，同埋咧可以咧入我哋後面嘅角落喎。而家咧，我就請小朋友咧一齊做功課，得唔得？得。預備好未？預備好。
自己轉補，係啦，你咁樣，係個頭可唔可以高啲啊？坐直個身，係啦。好，以晨加油，以晨。坐直啲，係啦，繼續做皮膚咧，係啦，呢度都要做一齊做咗啦。呢個側邊度咧，我哋做緊皮膚啦。仲睇呢個心態嘅，呢個咩字咧？叻，呢個咩字？加呢個咧，係喎。呢個咧，試一試下。加油！加油！係畫先。幾靚啦！放低杯再剪少少咧，小朋友，你哋頭先做好功課未啊？做好。咁我哋咧就準備我哋嘅自選活動咯喎，有教具啦，有美勞啦，仲有咧一陣間可以玩玩具同埋入我哋嘅角落，仲有家庭角今日都開放。不過家庭角最多只可以有幾多個小朋友？3個㗎咋。如果太多人咧，你哋就等一陣啦。同埋唔好玩咁耐，唔好淨係玩家庭角喎。我哋咧全部都要玩嘅。做完之後記得要去做咩啊？入幣啊！記得要入幣，老師先會知道咧，你哋做好咗㗎喎。得唔得？得。如果得嘅話咧，我哋拍3下手仔咧，準備分咗咯喎。1、2、3，我哋分組啦。好，而家咧小朋友就可以起身去你哋想去嘅地方玩啦。雪櫃有個咁大嘅車嘅，係咪啊？你會唔會話再想加啲磁石啲？係啦，可以諗下嘅喎。係啊，可以啊。哦，如果係咁咧，我會建議你個手仔可以咁樣長長地畫一片住佢。係啦，你想畫乜嘢啊？或者我睇出嚟，你可以立體啲嘅。
你想畫咩可以畫落去㗎。可以啊，好靚喎！你畫到啲恤衫好似喎。嗱，你可以再畫個身體俾佢，俾個腳佢。係咪啊？係，俾住手佢喎。係。可以啊，俾佢。記住入幣喎，葉葉知唔知啊？拜拜啊！好，拜拜，拜拜，企喺度啊！未玩夠啦啊！Yellow， 好，未收拾喎，將啲小波收喺後面。好，我哋做埋中文教具先，請坐低。好朋友啊！呢個係咩啊？老咩啊？老師係啦。揾聽你嗰個係咩啊？你呢個係yellow。
分組時間咧差唔多啦，請小朋友咧慢慢收手。好啦，小朋友啊，頭先咧我哋分組咧做咗好多唔同嘅嘢啊，你哋有冇記得搣幣幣啊？有喎，有冇小朋友有做到美勞啊？有畫雪櫃？有喎，有冇小朋友有玩到玩具？都有喎，有冇小朋友有玩到教具？有喎，不過咧可能有啲小朋友咧美勞未畫晒，唔緊要，我哋聽日可以繼續畫。